少少工程師咧，而家就清潔緊邊邊咧夠高喎，喺80至120cm 之間咧就可以玩，吸咗個印仔啦喺隻手仔度。啱啱呢一張工程證咧，我哋就要入去開工啦，滾滾過山車，每個小朋友都攞個波波嚟，咁啊試下啦，試下，哇！嗰啲波波哥哥嗰啲波波去到幾高？咁樣擺喺度嘅喎，擺喺度，嘿嘿！但係我哋要駁多個橋喎，我哋揾嗰多嘢駁多個橋好冇啊？碌碌波波係咪？碌碌個波波係咪？擺喺嗰度，碌下嘅，碌，碌到好遠啊，係咪啊？我哋執翻個波波，嘿嘿，耶！唔係㗎，你要擺落個路軌度㗎，知唔知啊？擺落個路軌，擺落呢度嘅，擺落個路軌住。個波波碌去邊啊？鈴鈴啦，個啷啷鈴鈴啊！呢個最大嘅擺喺度啊！好，過返嚟先。哇！我哋入去玩啊，入去開工啦！哇！呢度有好多嘢喎，有火車，好啊好啊，有車車，哇！推，繼續推啊！睇唔睇到啊？推，好大力喎！呢架車要係咪？推啊！呢啲同你一齊推。哇！呢架車都好重㗎喎，我哋一齊幫手，係咪啊？去到工地啦，我哋就嚟去到工地啦。好啦，我哋拎過咗去先。得，我哋轉過嚟咯喎，轉過嚟我哋等過嚟啊，過嚟啊，繼續推啊！係啦，我哋轉入嚟呢邊啦，轉入嚟呢邊俾哥哥姐姐放啲積木落去咯喎，係咪啊？嗱，哥哥姐姐就係啊，哥哥姐姐擺積木落去啦。你又幫手好冇？你又幫手擺，好冇啊？個個都幫手擺，得唔得？好啦，你入去拎啦。好啦，你出去攞啲積木俾哥哥姐姐啦。呢度啊，邊邊你攞過去啦，攞啲積木俾哥哥姐姐。攞出去啦，攞出去啦，攞出去俾哥哥姐姐啦。係啊，掉出去啦，係啦。哇！呢度好多工人啊，好多人幫手啊，好繁忙啊！邊邊而家賣萌，偷下懶先。出面啲工人又繁忙啲，我哋匿埋喺度唔做嘢啊！我哋會俾人發現㗎，都得㗎。我哋使幫手搬積木啊！我哋唔使幫手搬嘢㗎，我哋係咪喺度賣萌就得㗎？你睇下出面啲工人幾繁忙，我哋幫手搬積木啦，邊邊好冇啊？我哋搬啲積木出去啊！暫時佢都唔想搬住啊！我哋唔使搬積木出去邊邊好嘛？搬啲積木俾哥哥姐姐。點解佢咁開心咧？因為咧個腳嗰個積木咧平啊，佢中意喺度摁下摁下。即係攞住個積木先，攞住個積木扮下嘢都要啊，扮下嘢啊，好繁忙啊！擺去
擺翻喺架車度先好唔好啊？我哋擺翻喺車度，你睇下，哇！呢度幾繁忙，我哋拎去擺落架車度先。係啦，哦 ，Hello， 哎，呢度有個籃喎，小心喎，係咪啊？可唔可以俾佢試下？可唔可以俾佢試下？俾佢試下，唔該姐姐，唔該你。好啊好啊，你拉啊，邊你拉？拉，好重㗎喎！我哋開一集俾哥哥啊！係啊，好啦，落翻個閘啦。會，你試唔試下拉多次啊？拉，係啦。係啦，我哋俾埋車過先，係啦，跟住落咯，落翻閘啦，落翻個閘啦 ，OK， 好，邊邊好犀利喎，你喺個閘看住個閘機喎，你係咪？入去咯喎，邊過嚟啊？排隊啦！坐車啊！坐車前。過嚟呢度啦！好玩啊！好玩，係啊，都幾好玩。揸車係咪啊？揸車係啊！呢啲你上嚟啊！隔離呢個螺絲批，我哋咁樣咧扭落去，一啲啊，呢啲係咪啊？暖風喎呢度，見唔見到啊？暫時未明啊，唔知做乜咯，轉下啦，總之轉咯，傻豬豬，呢度冇得喐就悶啲。呢個叫做颱風的威力啊！哇，1:45喎，你驚唔驚啊？驚啊，唔使驚。哇，好大個風啊！咁咧，我哋今日就去完科學館啦，邊都開始攰啦，我哋返屋企啦，下次再嚟玩啦，拜拜，你哋拜拜，拜拜。